我哋今日咧就由中環嗰度啦，就趕船過嚟，1個鐘都唔使就已經到咗梅窩啦。但係我哋咧搞呢搞路啦，就再搭埋巴士咧，都係11分鐘嘅事。而家咧佢就努力咁樣洗緊生菜啦。佢就話生菜本身好乾淨嘅，所以唔使點洗。你幫我抽一抽呢個先。呢個咧，佢啱啱咧就已經有條水柱啦。好，同大家介紹翻啦。嗰個咧就係災民啊！咩事？未見過 Jerman 啊？所以佢呢排咧長期住喺呢個南山營地啊。咁因為咧佢本身間屋咧俾燒咗。係啦。咁所以你見佢點解行呢邊咧？因為嗰度有火。係啦，佢就好驚火啦而家。係有啲驚唔驚？同埋咧，驚選擇都係用翻爐咧，我哋唔喺 BBQ 爐嗰度咧，因為佢暫時有啲驚火。係。所以。我哋需要一可唔可以帶電磁爐啊？下次嘅 upgrade。下次 upgrade。喂，真係濕晒。點解嘅？佢瀨尿喎呢度嘢。呢個咧，佢啱啱咧就已經有條水柱啦。好。佢瀨尿喎呢度嘢。係袋嘢係咁流水。喂，點算啊？我得一條褲就今晚好凍喎。你摺起佢先咯。係咪要搲要話乾？得啦。Oh yes。喂，有牛食喎，大家。好嘢。哇！屌，好啦，好聽。有牛食啊，大家。我勾咗科，興奮到模糊。你再做一次。咩嚟㗎呢個？開心。係咪姜濤嗰段嘢嚟？姜濤手指國家。喂。你唔飲米豉？係咪要拍照喎？茶機。你老味茶機。你要唔要啊？有 roll 機啊嗰度。好靚喎。係嘛？仲有晒多士啊！雖然佢燶晒。你有將蜜糖？咩啊？有冇落蜜糖？落咗牛油同蜜糖。加咗入去費。聽一聽過去裝睡的人先。我睇到裝睡的人係乜
晚都睇唔到。我睇緊科莫多龍。科莫多龍係世界上最危險嘅動物嚟嘅。就係食夠 real。佢嗰啲唔係佢睇緊科莫多龍。Hello Hillary. How was your night? Good. Good. 仲醒咗幾哦次。 fuck！唔緊要，佢有温暖俾。呢個都係佢瞓得好冧。呢個。啊唔係啊，我媽唔係認真喎，真係瞓得好冧。Angus, how was your night? Good. I'll fuck you. 佢最嬲唔係凍醒，佢最嬲係隔離嗰個瞓得着夠唔難係啊，唔係啊，咁你着多件衫。Amy，你諗住煮咩啊？呢個炒蛋加一丁炒蛋加，哇屌啊！我哋唔係去食晏嘅咩？茶記啊，可以。我哋可以落湖嗰食個晏，我想踩單車啫啫，食完晏就睇下啫。踩單車就得。我哋一行山，係話我哋頭先咧就係話，如果有架巴士咧，啱啱好咧去到個巴士站咧，我哋啱啱好咧到個巴士站嘅話咧，咁我哋就搭巴士。如果唔係咧，我哋就行山45分鐘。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行程。暫時連個巴士站都未見到，係咪溫？淨係見到好多架巴士嚟我哋我決定今日為大家拍一日嘅 vlog。你都唔會剪片嘅？我剪點先？你剪啦。我睇你成日上次嗰27分鐘你都未剪，咩啊？嗰27分鐘你都未。唔係，我都未睇到條片。都撈緊，16分鐘撈緊。咁咧，我哋而家咧就慢慢行緊去梅窩。嗱，你見到咧，Oakley咧已經係體力透支啦，可能係佢呢個月做最多嘅運動。冇錯。咁啊嗱，詩詩咧狀態係 OK 嘅，後面兩個咧未食飯啦。其實係啦，因為佢咧瞓撚咗一朝，瞓咗成朝。但係佢第一句講嘅係佢要翻屋企瞓覺。其實好撚過分。好啦，今日天氣非常之好，有藍天，有白雲。我哋差唔多到頂啦，呢係個頂啦。我哋行完之後咧，就開始落斜，即將見到梅窩啦。其實呢段集會啊，咁大要手機。喂，屌我部電話先啊！我部電話啊，唔知喎。 fuck 含啊，根本大含。佢住冇套添，佢成日都係咁啊。我唔係㗎，我有㗎，我唔做啲嘢嘅 ，Angus 先我㗎啫。我哋佢冇，佢對住 Edison 咪唔會咯。係咁 Edit 冇所謂啦。會唔會大肚？會唔會㗎？咩啊？你唔好做呢啲嘢。我喺嗰度聊山。今日天地開泰，吉日良辰。你俾多次鏡頭睇啊！咩嚟㗎睇唔到啊！ ？Edwin 咯。 I should have memorized your image, 'cause I know 睇唔睇得晒啊？ it's getting less and less vivid, like a vintage radio. OK。
Sometimes you illumine my dreams, but I lost you in the running streams. Like a ghost at daybreak, vanishes under sun rays. Maybe we tend to look back in rose-colored lens and ache in the chest. I stretch my arms out in the air like an arabesk, hoping you would come back. That started cracking 你行路多過踩喎。 but what else wouldn't forget how to fly? I'm still looking for the castle in the sky. 可唔可以去？ Chalk in the air, numbers on the walls. 可以啊，屯門啊嘛，係咪啊？ Venting pain and fear on tabletops. My scribbles over paper 好 balls. 靚啊，超 My 靚㗎！ love 咁 for 你 the 呢一 mist 個 tubes vlog goes 嘅下一 beyond 集 the 就係屯門 city's 燒烤。 concrete. I wanna take you with me. 可唔可以 I 整咧？ know we're better off apart. 絕對可以啊！我同你講，翻工就同你剪咗佢。 To look back, a rose-colored lens, an ache in the chest. I stretch my arms out in the air like an arabesk. 誒，好似上手咯，曾華欣。 My thoughts start to crack, heavy head, cold bed. But what else wouldn't forget how to fly? I'm still looking for the castle in the sky. Left. 薯條大道，拜拜。好靚喎呢個。睇因為添置 GoPro 定係航拍機緊要啲？可唔可以添至17 Pro 俾我17都得㗎，我俾你睇下後面個難度點。呢度我諗土の中で待ち焦がれた叶えるその時は今だ重力が眠りにつく千年に一度の今日花火の音に乗せ僕らこの星を出よう彼が目を覚ました時連れ戻せない場所へせーので大地を蹴ってここではない星へ行こうもう少しで夢の向こうもう少しで夢行こうもう少しで夢の向こうもう少しで行こう我哋踩緊單車，踩咗入人哋屋企。嚟咗人哋屋企，嚟咗人哋一人開唔開心啊？你而家開心嘛10分幾多分？10分。咁快又嚟到夜晚啦，好快太陽就落咗山。我哋行咗個圈啊！呢個圈極度正，超超。你覺得點啊？啱啱呢個圈好危險，因為有啲牛屎喺度。好危險。有啲臭，你咧覺得呢個圈點啊？我覺得有啲臭，你覺得有啲臭，即係嗰嚿屎啊！同埋呢度好難踩上嚟，好難。佢咧啱啱屋企咧少撲街咗啊！好彩冇事。我會踩冇事嘅。搭地鐵啱你多啲都係啦。好 Hilary， 你覺得啱啱嘅單車點啊？開心，開心。最中意踩單車。耶，你咧？開心，因為 Hilary 開心。好。開心，因為 Hilary 開心。好單調啊！你咧？好開心啊！
你就可以大家讀大學，可唔可以有多啲形容詞啊？高興高興。愉快，俾我做翻一個重做呢個新界人啊！我生日嗰日本來諗住自己去踩嘅，係。但係點知我冇發現到荃灣嗰條得荃灣咯，好撚差。所以我就冇踩到啦。最後仲要因為嗰日應該個零鐘就搞掂。即係我諗住由荃灣行去尖沙咀啦，但係佢突然之間開始落雨，所以我就冇。你點睇啊？荃灣行去尖沙咀？佢支持㗎，因為佢掃房啊嘛。佢原先係一個人啊，諗住一個人。係咯，點解係一個人嘅？佢係諗住一個人去嘅。因為佢未完成。你掛住讀書唔陪女朋友啊？唔係，好事嚟。我問咗佢啦。我問咗佢，我唔喺度嘅時候你做咗啲咩？佢話瞓覺咯。係啊，佢唔係讀書㗎。男人就係咁啦。喂！女人就唔同啦。喂，唔係我嗰度仲有隻兩隻，而家先發現。中唔三隻？哇，好多隻5隻喎。羊鳥喎，grazing 喎，佢哋喺度。呢度係巴士總站咯，屯門巴士總站。呢度。我哋排隊啦，我哋去。牛市係啊。你收皮啦！嗰啲港島人哇！真係。地鐵啦。係啊，我想講，我之前同佢講我住荃灣啦，之後佢問我係咪騎牛翻學。咩料啊？我都住荃灣嘅，頂你個肺！勁冇禮貌咯，勁冇禮貌。對佢嚟講，成個新界都係騎牛咯。咁大埔咧？大埔唔使騎牛。點解啊？你冇講呢地嘢啊？我啱啱想 stop 你，係啊啱啱想 stop 你。我問點解，其實都有啲我哋壞心腸嘅。其實你係有有聽聽嘅，你都係想聽。好，係咪影相啊？係啊，都係屋企揸機啦，睇嚟係咪要連續所有相都係同一個角度？都係屋企揸機咁樣咯。執一執先，大唔大冇好啊？會唔會睇唔到嚟㗎？好，華欣喺呢個位要講，同我哋講再見啊！再見啦，咁多位。好，你講啊！拜拜。拜拜，翻學見。過2日再見啦。拜拜，咁多位，翻學拜拜，華欣。拜拜。拜拜。拜拜。呢個 take 2嚟㗎。拜拜。拜拜。拜拜。冇撳到錄影，唔好意思，翻嚟再撳。喂，good take 嚟多個。good take 嚟多個，咁仲叫唔叫 good take 啊？拜拜。拜拜。好啦，跟住你可以再講多句，拜拜。再講翻唏噓嘅。佢個背影好唏噓。有啲咩想同華欣講？有啲咩想講？我唔好啦，我唔識傾偈啊！我唔識傾偈。好可愛。咩啊？好可愛。好，你咧？拜拜。返學都唔會見。唔係，其實呢啲咧，我知道剪咗條片之後去到會見到咯，即係佢唔會知啊，但係剪咗條片之後就會。你就知道其實我哋喺度討論佢。思思啊？思思，冇啊，華欣。不嬲都最中意佢啊！啊係喎，你嗰日飲茶已經講咗啊。好啦。大家知咩事咯？上次唔係講 Ash。好。有講佢啊。佢兩個都有講啊。好，咁我哋而家點啊？今晚食啲乜鳩啊？定係揾屙個屎先？我想講，好似我真係 IFC 啊！屙屎咁樣，IFC 好似其實都定係貴嗰啲咯，80幾蚊屙個屎。定係去翻沙灘啊？沙灘有啲遠喎。咁邊度建議啊？定係我哋啱啱嗰個其實嗰個球場啊？球場隔離嗰個都偏遠，但係都可以一試啊！可以一試嘅。Angus 咩啊？屙屎係啊！我想揾翻個靚仔啲嘅。即係我呢個，我平時都係不嬲比較暢通啦，每日都有一次。我都係啊！我今日麥當勞好核突啊！我去過啊！唉，算啦，問 Angus 都冇意思。就我哋睇咗惠康幾點閂門先。誒，都好。會唔會盞屙完出嚟盞夜晚冇得食咁樣？但係屎重要一啲喎。其實都係，我覺得係。我哋可以去惠康先好冇？未屙到嘅時候咧，其實係講咩都冇乜。但係差唔多啦，係唔係你我差唔多啦。差唔多咩啊？你差唔多出嚟啦。好啦，我哋去惠康啦，好冇？我預戰再現咗半日。唔係你明唔明啊？啱個位咧，踩單車咧，係揞住啊！所以我係咁企喺度踩㗎，你見到我？可唔可以？即係 cut 嘅啦，可唔可以做翻正經嘢先啊？